大家好，我係小呢個係 Jenny 媽咪。我哋今日咧就會整呢個焦糖芝士蛋糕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整緊啊！一般嚟講咧，通常都係會用呢個 New York cheesecake 嘅做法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咁滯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就會用呢個日式嘅方法，咁就會比較輕身嘅。咁首先我哋就會整咗個餅底先嘅。加餅啊！一開始咧，我哋嘅做法咧就要整碎咗啲餅先啦。咁跟住咧又要溶咗啲牛油嘅。咁我而家煲緊水整溶啲牛油嗰時咧，我就而家整碎啲餅啦。我冇加餅，我加得好多。我密啊你！咁而家啲牛油溶咗啦，就加啲餅落去。張圖啊，慢慢啊，你唔好整到出晒界啊！刮乾淨啲。邊個犀利啊？我啦。咁壓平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雪櫃雪硬佢噶啦。咁呢度有忌廉芝士、淡忌廉同埋牛油，咁就將佢加埋一齊煮溶佢嘅。咁呢個粟粉同埋低筋粉咧就攪埋一齊，輕輕咁樣攪我都要啊！張圖點樣張圖啊？咁樣得噶啦。呢個係打邊爐嚟喎。打邊爐。而家就溶到一半噶啦，滾之前咧就要熄火噶啦，咁唔係咧佢就會熟晒噶啦。咁就要攪到佢冇晒粒粒。而家呢個芝士咧就大概50幾度嘅，咁所以我就攞咗佢出嚟，就攪到佢冇晒粒粒。咁而家冇晒粒粒，我哋就加蛋黃嘅。我哋要輕輕咁樣攪。呢個味咧？如如果唔係咧，咁焗出嚟嘅蛋糕咧就會有機會會粒嘅。跟住就將呢個芝士倒落個麵粉入面。咁跟住繼續攪，我都想攪啊！又係攪到冇晒粒粒嘅。咁而家攪得差唔多噶啦，冇晒粒粒，咁應該係會稀嘅。咁啲糖咧就會加落啲蛋白度嘅。咁我哋攪咗啲蛋白一陣先。咁我哋點樣先叫得呢？就係你拎起上嚟嗰時候，佢有個小彎勾嘅，呢度有個小彎勾嘅。如果佢個勾咧係向上嘅話呢，咁就即係搞得太耐啦。我哋將少少嘅蛋白就加落呢個芝士度攪，跟住再加多次蛋白，再攪，跟住再將剩翻嘅蛋白加晒落去，喺面頭嗰度攪。咁我會將佢倒翻落呢個盤度，咁其實就係確保佢係攪拌均勻嘅，因為有時咧個底咧就攪得唔好。咁而家倒翻落去咧，我就知道個底都勻嘅，跟住再攪。咁而家都唔會係好結身嘅，咁攞翻個餅底出嚟啦，就可以將呢個芝士倒落去嘅。好大個啊！好大個啊，係啊！咁樣我好叻啊！你叻啊！有咩咁叻啊你？嚇？倒嘢咯！咁我哋就揾支籤去撩翻走啲氣泡佢嘅，跟住燉佢兩三下，都係燉走嗰啲氣泡佢嘅。咁我哋就要加啲滾水落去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水浴法。咁通常日式芝士蛋糕都會用到呢個方法嘅，大概2 cm 高嘅，跟住就可以攞去焗㗎啦。咁焗呢個蛋糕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好注意嘅溫度嘅。咁如果溫度太高嘅時候咧，咁個面就會爆㗎啦。ta da！ 哇！靚唔靚啊？靚！係啦，咁而家咧就要將個蛋糕擺落個雪櫃度雪一陣間嘅，咁就最少1個鐘頭到嘅。
咁我就雪咗大概個半鐘嘅，咁我突然間咧就整個焦糖。